I'm like Genghis Khan on the back of a horse. I really told him to learn the jack on the dash of the horse. I'm asking the police to swords. Poodle is the fuck, we just poodleism. I'm hard to believe in futurism. Which means that when I can blow his fucking head off, I'm logical to spot between vodka like Chekhov.
出嚟啦！喂，呢個時候都可以出嚟啊！快啲出嚟啦！喂，啱啱啲 show 啱啱睇先，正唔正先？我嚟緊呢個仲正啊！你知唔知我哋請咗對特別嘉賓嚟㗎？知唔知係邊個？邊個？唱呢個唱。邊個啊 ？Mr. 就係 Mr. 啦！你哋嘅唱，掌聲係自己嘅出嚟，我哋問下佢幾個問題啊！問大家一啲 IQ 題喎，你有冇 IQ 題啊？你我哋嘅 Mr. 嘅 Alan 過嚟。你哋好啊，早晨啊！你哋頭先啲節目都好 high 喎。真係幾 high 喎！有你哋仲 high。我哋 Mr. 咧，平時我哋嘅音樂會咧就會好 high，但係今次咧我哋反璞歸真啊！我哋今次用啲 acoustic 嘅嘢同大家玩啫嘛，即係用啲民歌 feel 啊！正唔正先？好嘅，咁啊，好啊，你問先啦，你問先。即係我即係想問 Mr. 任何朋友啦，你哋即係你班兄弟同你有冇經歷過啲乜嘢係最難忘嘅嘢？最難忘啊，其實我哋入咗行都已經，即係我哋出咗道啦，都差唔多係8年啦。咁其實咧，我哋啱入行嗰陣時咧，都係做好多學校嘅 show 嘅。咁不過隔咗好耐都冇做。咁而家又做翻。喺呢段過程裏面，我諗最難忘我哋就係跑到去紅館啦。係啊，做咗3次紅館。演唱會㗎，實有啦，係咪？唔緊要，呢度咪紅館咯。係啦，唔係因為我會知道，其實我諗在座啲同學仔咧，未必個個都認識我哋嘅。就會識咯，但係呢啲咪 form 1 form 2咁我諗應該佢哋唔好認識我哋嘅。不過唔緊要，有機會認識下嘅我哋可以喺呢度識，呢度識，嗨！最難忘就係紅館嘅演唱會啦，因為我哋以前係夾 band 咧，我哋喺海濱公園啊，喺街邊啊，又或者自己匿埋喺 band 房度夾，從來都冇諗過可以喺個紅館嗰度開演唱會。咁你話最難忘嘅真係呢一刻咯，好多謝一啲好愛錫我哋嘅歌迷。你哋都出咗道咁耐啦，咁我諗即係每個人你一開始做一件事一定有啲目的嘅，咁我就想知道其實你哋係一開始出道嗰陣時有冇為自己定立一啲目標啊，或者想實踐嘅嘢，咁有冇實現到咧？其實咧，即係我大你少少啦。我發覺咧，你哋都幾識諗嘅，即係咁細個就要諗定話我有啲咩目標要達到。我哋嗰陣時咧就純粹真係好單純係中意音樂嘅，就冇諗過話我要出唱片啊，又或者要可以喺紅館開演唱會。我哋嗰陣時玩音樂嘅夾 band 咧係真係好單純，就係我中意玩，我中意音樂。希望可以公餘時間，又或者自己即係嗰陣時我哋都有讀書嘅啫，我哋都仲讀緊大學嘅。咁希望可以快放學就可以做晒所有功課嘅嘢，就去玩自己中意嘅嘢。咁係啦，其實係咁樣好單純咁嘅諗法。
你咁樣慢慢做咧，反而就會更加容易接近成功。即係反而咧，你話好多人都有問我哋，好係咪之前已經諗定話要出唱片啊，要有個 target，一定要係去紅館演唱會？我哋嗰陣時冇嘅，我哋純粹真係為開心，為可以同一班朋友可以玩音樂已經好開心。係啊，呢個真係事實嚟，呢個係。啱啱問下啦，咁你哋 Mr. 啦，一路做咗咁多演出啦，咁一定經歷咗好多啦。咁你哋有咩特別嘅感悟啊？演出完想同大家我哋嘅同學分享下咧？感悟啊，即係喺呢咁多年裏面啦，即係我哋呢個大哥哥身份去分享啦。其實喺一個追尋緊理想、一個夢想呢個過程裏面咧，其實你一定會遭遇到好多波折嘅，即係好多人會攻擊你啊，唔中意你啊，但係調翻轉咧，亦都好多人會好愛錫我哋。咁我哋曾經都會有好唔開心嘅時候啦，即係因為好多人唔中意我哋，或者覺得想攻擊我哋嗰時，我哋都有好失落、好唔開心嘅時候。但係咧原來咧，淨係諗埋好負面嘅嘢咧，係好影響到自己嘅情緒嘅。咁其實調翻轉諗下自己一啲好愛錫自己嘅歌迷啊、屋企人啊、朋友啊，咁反而咧將嗰個正能量或者開心嗰個開心因子啊，慢慢唱出嚟，用音樂去表達出嚟，可以令大家開心啲，反而其實仲更加好咯。咁所以我覺得讀書嘅你哋啊，又或者中意打籃球啊、中意畫畫啊、設計啊、中意玩音樂嘅你哋啊，即係有啲或者身邊有啲人或者會話你唔啱㗎啦，唔可以。但係我覺得你要相信自己，你覺得你自己真係中意嘅，唔好諗咁多，就朝住個方向係咁俾心機做落去。係咯，我都係覺得。只要自己中意一樣嘢啦，你就會好想得到佢啦，咁你就會嗰團火同埋熱誠咧，就會幫助你去慢慢達到你嘅夢想。冇錯啦，即係頭先見到你同學跳舞，真跳得好勁啊！嗰啲係咪 dance club 嗰啲成員嚟㗎？嗰啲係咪？你應該係自發性，跟住就其實佢哋都係應該好中意跳舞。睇得出，完全睇得出。但係佢哋好似都係自己練咁樣。係啦，咁我覺得佢跳得好好啊，因為 feel 到佢哋有團隊精神啊，咁呢樣嘢好緊要啊。咁就等我問下啦，咁其實你哋經歷咗咁多，一定有啲挫折啦，係最低谷嘅時候啦，咁你哋點樣經歷呢個挫折，點樣企翻起身咧？哇！而家都經歷緊㗎喎，唔係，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哋好耐冇做過學校嘅演出，即係好少可見到咁多同學仔一齊。咁我哋自己嘅要求好想翻去學校同大家同學們一齊分享下我哋嘅經驗啊，見下啲同學仔，感受下你哋嘅氣氛啊、氣息咁樣。所以我唔知我哋係咪真係過咗呢一個低潮，或者係咪過咗呢一個唔開心嘅時期？但係起碼我見到你哋，我好開心，我哋大家都好開心。時候啦，介紹下我哋 Mr. 嘅隊員啦。大家知唔知我係邊個嘅？其實多謝你，我係 Mr. 嘅主音 Alan。咁我嗱，你哋嘅右手邊就係有冇代號啊？你有冇啲代號啊嘛？黎真同學，Ronnie， 俾掌聲。鼓手今日鼓手咧就唔會帶套鼓嚟啦，因為套鼓太大，今日就帶咗佢呢個叫做非洲鼓，係嘛？可以介紹下阿湯啊，阿湯。咁我哋貝斯手阿 Dash， 跟住咧就有我哋吉他手 MJ。因為咧我哋咧 Mr. 啱啱出咗我哋最新嘅專輯叫做《現實遊戲》，咁《現實遊戲》裏面咧。其中有一隻歌叫做個名叫做一句，呢隻歌講啲咩咧？就係講希望鼓勵我哋而家，你知我哋現今呢一代嘅人好中意用手機溝通啊，又或者電腦啊，好少講嘢嘅。咁就好希望將平時你收埋喺心裏邊嗰一句，勇敢啲去講出嚟，同你身邊你所愛嘅朋友或者屋企人，勇敢地講出你心底裏面一句。咁呢隻歌送俾大家，一句。
這一句，藏收於心裏，不可否跟你繼續再追一句，別管幾個歲，夢想始終要你伴我爭取。開始成長啦，又或者慣咗篤手機啊，就開始好少同你身邊嘅人去真係真真正正用語言，用最正常嘅傾談方式去溝通。咁好希望大家勇敢地去多啲同你身邊嘅人講出你心底裏面嘅一句，希望大家會喜歡呢隻歌啦。多謝你哋。今日其實我哋唔止帶咗一隻歌嘅，咁仲有第二隻。因為今日咧，頭先我都講咗啦，因為今次我哋嘅器材咧就 acoustic feel 嘅，所以個感覺上咧就會好清新啊，係咪好清新啊感覺？咁既然咁清新嘅感覺咧，咁梗要送翻一隻歌咧係好啱清新呢個感覺，因為咧你哋又知喎。生活裏面咁多花草樹木，梗係俾到我哋最清新嘅空氣啦！就正如其實呢隻歌咧，係送俾我哋香港呢個家，希望大家都會愛我哋呢一個香港呢個家，就好似我哋自己嘅森林一樣，好唔好？在冬季睡眠。
時的笑話。瞬間所有悲傷都只覺渺小，慢慢學會世界一暫停，仍不再重要。其實命運就像大廈，如都市萬花，凌亂如燈火中的密碼。留來看看世界吧，這個天下閃的風景不再嗎？經過幾多變化。始終想再觀看花與花，才不懂回來嗎？活在大世界化做的人，如此冷酷嗎？ Oh no come on， 其實命運就像大廈，如都市萬花，凌亂如燈火中的密碼。 這一個家，每朵高高低低的花，為都市腐化，零落時找到它的代價。但亦有過美太吧，不怕倒下，天邊的一顆碎花。 當遇到挫折嘅時候，千祈唔好放棄，要經得起變化。邊個做咩事啊佢？呢個咩啊？送俾我哋嘅。多謝你哋啊！多謝。咁大家繼續努力啊，好嘛？繼續俾心機讀書。OK， 暑假玩得開心啲啊！如果有時間啊，除咗你啲上演課嘅。 我講少啲嘢先 ，encore 咧其實就冇問題嘅，只不過咧，我係想你要求我哋 encore， 咁我哋 encore 啦，係咪先？咁我想你哋企起身咧，就咁嘅，
唱慢歌嗰陣時咧，頭先我見到前面呢兩個女仔咧已經好合作地起身㗎啦。你想唔想公佈啦？你而家變咗演唱會先，嚟啦！我怕你翻開一連串最後尾，好似你嘅我來錯，知你要差你，書中有金屋一話，電視萬年真理，逼到自己額頭。